Hello， 大家好，又继续翻到嚟绝对还 D N， 今次翻到嚟啦。上次讲到咧打呢一个嘅兰斯同埋呢一个嘅伦达大人啊，惨败啊，因为个队友实在太过之强啦，只念头俾人一下秒死咗，所以咧就打唔赢啦。咁然之后咧发现咧，其实咧呢一度系有剧情触发嘅，系啦。哦，练书啊，咁渣嘅训练师竟然咁谂咧，我哋火箭兵团干部面前咁嚣张，知道我哋厉害未啊？渣渣！估唔到竟然弱到咁，连废物都不如，要点样处理你哋咧？要折磨定系你个痛快？但系兰斯大人今日咧呢一个代欧奇斯嘅物质咧，似乎已经揾到，应该就系呢个神秘嘅水晶。点解有嗰个 BGM 仲有呢期仲播紧剧情？点解？毫无疑问咧就系呢个啦，同咧代欧奇斯发出一样光芒一样啊，吸引佢嘅一定就系呢一个，快啲带佢去基地。系。呢个我渣渣点样处置啊？呢个我废物，某程度上我哋嘅任务已经完成喺度咧，久见都冇咩意义啊！再讲啊，呢啲不成气候嘅废柴，我哋翻基地，佢仲要播住啲好轻松、好悠闲嘅音乐。睇嚟火箭兵团咧已经离开咗啦，唔理点讲咧，居民都可以翻到嚟，但系我哋输咗，火箭兵团组织咧都系会继续咧危害人家喺呢个社会，我以后咧继续锻炼自己精力，对付啲恶势力。嚟到呢度，我体会到自己弱小。我哋实力必须提升，我要去咧成都联盟再会啦。明明系你死咗关鬼事，好中笔哦，冇事。明明就系佢死咗关我咩事？诶，射去精灵中心咧就系、是、对精灵重视嘅人。诶，备存几灵异，祝你成功，我要翻去啦。唉，点啊点啊，我哋而家有招式机可以飞翻翻嚟，我哋有冇飞行虫啊？望望先，啊，冇只色。全部都唔识飞天，咁啊，先摆低只射万红先啦，吓射万红始终唔算话太多。Oh no， 冇只识飞，我唔系有，好你就系被选中嘅雀仔啦，唔该，我骨儿车晒我哋几只精灵去咩？唔该，好车晒几只，学咗啦，车晒我哋去某个城市，好真系问下人先。狩猎场，奇异花啦，呢个系人不凡，我不凡人。下体超力量，重力啊，啲双打技嘅，不爱说话。学咩技啊？神鸟顺风愤怒无最终手段，呢啲都系双打技，双打倾向多啲用嘅技能。啊，顺风呢啲可以话系真系双打先至会有机会用到啦。单打都有嘅，但系单打嗰个使用率应该比较低啲。开店准备，呢啲系四招嘅天气技。好，仲有啲咩买喺度？有嘢买喺度。哇，努力直药，边个会买努力直药啊？其实老实讲，真系有人买咩努力直药？有冇人会买啲咁嘅努力直药？我自己真系未买过。好，去嗰个洞穴。个洞穴好似系喺呢度，喺呢度啊？唔系呢度。我哋而家要翻去捉呢一个嘅麦海马。好 ，OK， 应该呢度。好 ，OK， 咁我先喷个蚊巴水先啦，呢度唔使谂啦。边个会用嗰啲努力直药啊？其实9800蚊，真系会用咩？应该系话嗰个效果真系会好好咩？嗯，一嚟9800蚊已经贵，二嚟去到可以买呢啲努力植药嘅时候，基本上某啲精灵其实已经练好咗努力植噶啦。你消失啦！不过可能用嚟就系新精灵用啦，即系譬如捉嗰只新嘅就系新精灵用啦。点行啊？呢条路？呢度系咪冇得行？要攀岩喎呢度，呢个好似喺呢度啊，应该系啦，诶唔系喎，呢度咧，呢度就系出嚟嗰个位啦，冇呢度冇得攀岩噶咯。好，依家咧我哋位于咧就系呢一个嘅41号道路，依家入去呢个漩涡岛入面咧捉呢个麦海马嘅，因为咧。头先去嗰个位咧，佢好似系要有攀岩呢个技能先得嘅，咁但系我冇咯，所以冇。哎，即刻有啦 ，very good。
我即刻你嘅鲤鱼龙出嚟咬佢啦，准备漩涡，哇死咗，好遗憾啊，唔会好难遇啩，我谂你唔好同我全部都水母啊，好快有啊，出嚟啊海马，唔系话，喂全部都系呢只嘢嘅，出嚟啊水，唔系出嚟啊海马，唔系海马。不要再出水母了，唔该。一边杀佢哋，哇，多具水母出埋嚟。哇，唔系真系10% 嗰啲嚟哇！哎有啦有啦，终于35添仲 ，very good。惊吓佢啊！冲浪啊！哇，惊吓。OK， 继续得啦，呢、這个呢一、這个血量应该得啦嘛。我系冇精灵球啊，得翻6个啫。呢度吓吓佢先再，同血啦，精灵球，精灵球，好搞你。咁啊，先捉一只先啦吓，我哋唔睇性格住啊，暂时捉咗一只先啦呢度。之后佢话要去边话？佢话要去有边个道馆未打噶？睇睇先。喂，齐咯，喂，齐噶啦，齐咁要打天王噶咯，唔系话咁快。好，我哋先睇我哋嘅麦海马咩能力值先。整理箱，麦海马喺呢度，轻快慎重，哇，慎重加特防减得攻。Oh no， 加特防减得攻啊！咁可以摆喺度先。减一特工嘅基本上嗰个能力已经废咗好多。等我迟啲再捉啦。咁我话俾大家听啦，嗰个嘅麦海马仔船魔道可以捉嘅。咁大家如果有兴趣嘅话，都可以去捉下啦。好。OK。但系要同我一样都系水队。如果唔系水队嘅话，用呢只麦海马，即系呢只刺龙王就会比较难用。我哋先俾只洛天河龙升我呢先啦。踏咗关东嘅第一步，要唔要喺地图上确认啊？有咩确认啊 ？OK， 就系咁样啊。攀瀑布我冇啊，攀瀑布好似冇喎，咪先呢个 game 攀瀑布好似要升咧先有啊，系嘛？好，转个头翻嚟咧，就已经将只金鱼王升咗做40 level， 就有招攀瀑布嘅。呢、這、一个嘅绝对环咧，最麻烦嘅地方就系呢一度啊！你冇呢一个招式机可以用啊，你只能咧靠过呢个金鱼王升咧去获得呢个攀瀑布嘅技能，所以都比较麻烦啦。升咗一阵 ，OK， 终于可以过呢一个洞穴啦。系啊，出嚟有嘢打啦，周游修行。哇，53咧，争咁远嘅呢一同我 level， 冇理由喎。整下恶骨炎先。哇，呢啲嘢。阴谋啊！哇，水之波动，第一下已经中咗呢个麻混乱。佢用嗰只着佢用嗰只嘅念喉李鱼龙啦，液态尾巴啦，哇闪拳啊，光影即系太阳衣背啦，太阳衣背，太阳衣背，我哋用牛蛙棍啦，冲浪，very good 啊，巨翅飞鱼咁怕雷系，亦都惊呢个物理伤害。我冇物理伤害，自然力量出啲咩技会？自然力啦，哇！打死咗自己，牛蛙棍啦呢度，既然系咁压制啦，喂，哇！用埋顺风你咁癫，金鱼王出金鱼王出嚟食一食伤先，佢用空气切割啊，地震鲶鱼啦呢度，空切用个剑王先啦。哎 good 啊，开到一下剑网两下 ，OK OK， 跟住用冲浪，慢慢屈死佢啦呢度。好，跟住我呢度瞓个觉先啦。哇，我搞错啊！喂，喐啊喐啊！哇哇，争啲输呢度黐线嘅咧，关人系咪瞓觉啊？你嘅精力有7密喎，呢个系喂。乜鬼嘢啊！睇我七密度，然之后俾沙尘暴呢个技能俾我。哇！打一打个训练家死咗4只，
开始恐怖啦，呢、這个冠军之路嘅恐怖的地方出嚟啦。我差唔多系时候要翻去买牛奶，买牛奶行嘅时候用啦吓。战斗中就应该用唔到，因为一百血回唔到啲咩。有时候喺度特训血陪我锻炼嘛，一个冲浪冲死佢啦。系咪有？应该有狗味喎。哎呀，呢个俾佢黑住，压制先。哇，高压电，玩完啦，玩完啦，液态尾巴。沙奈朵死了，又俾八千蚊出去。既然系咁，我哋翻去买牛奶先啦。呢度，农场呢度啦，系啦。哇，又中我笔啦，不过唔紧要啦，睇得到嘅中。我还可以继续看。好，农场呢度啦，跟住买奶呢度啦，买一打啦。因为我自己失败嘅机，即系失败嘅次数都唔多，所以自己身上有好多次，有十零万到啦，十零万其实都唔系好多嘅。证明如果其实如果打晒，即系完全冇试过失败咁过关，应该我有三十零万到啦，三十零万差唔多，或者廿零万、廿零三十万啦。因为每次打输训练家俾人攞嘅钱系大约八千零蚊啫，啊，八千零蚊。独角金鱼，好，哎，下一只其实都唔算，最烦就系嗰只嘅雷超，但系雷超我哋有呢一个嘅草，我哋有一个水系打，但我唔知有冇草技嘅，因为雷超有呢一个草成结啊，咁当然啦，呢啲都要测试一下先噶，因为我都唔知道，正常嚟讲就会有草成结嘅，啊，譬如呢度啦，睇下有冇草成结啦。系啦，系有草成结嘅，因为好合理。但系草成结打唔系好痛啦。哇！有冇搞错？第二下死咗。有冇搞错？沙奈朵照救啦，跟住用冲浪啦。佢冇牛，佢冇狗味，啲人唔出狗味先嘅。冇狗味喎，真系。诶，威吓咗佢一下。呢度用只河童啦。哇，好痛啊！吸收，哦、吸得劲少。阿仔，冲浪啊！好，喂，唔可以打住呢度，唔好同佢打住。我谂食个药都未必够打，算啦，唔好打啦呢度，惊死都系唔打啦。你点解突然之间呢个冠军之路个 level 跳得咁远？算唔算远呢？其实都差唔多，唔算话太远嘅呢度。系啊，停止中，乜？呢只有草技，有能量球啦，十万伏特啦吓，不过唔系好痛，因为唔系佢属性嘅技能。话就话，但系都系好痛，打咗好多。喂，系咪只只都有雷技啊？呢班友食个药先，即刻使用禁忌先有再。牛蛙棍，牛蛙棍用冲浪，哇，放墙，奇轮奇，诶、欸，哇，气息腰带，一血筋。艾露雷朵好似有三四色拳，啊有草技系啦，会唔会金鱼王先？一下秒，试下食睇下打到几多？喂，秒咗，会心啊！好下先。其实如果鲤鱼龙咧，佢打我唔死嘅话咧，我可以用龙武，因为我只鲤鱼龙学咗龙武，可以用龙武推过去。其实，好，其实都有一个。即系打呢个天王咧，都有个打法嘅，就系、是、咧不断用鲤鱼龙咧推呢个龙武，用龙武嚟打赢呢个冠军。我谂好多人都系，如果打咩版啊、咩原版咧，或者系呢一个 Pocket MMO 嚟讲，都好多人会用龙武咧不断推个压制。呢度用压制啦。哇，放啲咁嘅太阳嘅，太阳啲只怕飞行火，飞火虫。牛蛙棍啦，即刻收翻埋先要佢。高音，高音，哇痛啊！巴塔碟，鲤鱼龙啊，龙武啊，哎呀催眠啊，顶！哇，瞓咗三晚。牛蛙棍啦，冲浪啊，喂醒啦，醒啦！黐线嘅呢度真系，冲浪啊！哇，好难打啊呢只，啲碎粉咁屈机咩？
75啫，系嘛？巴塔碟呢只又系一只麻烦虫嚟嘅。好，可能系我啲虫开始，可能我啲虫唔够劲啦。其实我捉咗麦海马，但我未练到咧，所以拎唔到出嚟用住，拎唔到出嚟用住。依家系就升紧边个？冇嘢升紧喎，唔怪得啦，升嘅鲤鱼龙啦，唔该。鲤鱼龙开始要发大啦。如果鲤鱼龙够攻够呢一个 level 嘅话咧，我谂巴塔碟应该一下秒到嘅，除非一血根啦。巴塔碟，我谂大家有玩剑盾都见识过巴塔碟嘅厉害之处同埋屈机嘅地方，所以呢度都不作详细解释。走，就喺呢度啊！对面嘅。好、哦、中到喎，竟然，但系其实都冇意思喎。佢如果醒到我，都系会死嗰只鲤鱼龙。冲浪！哎，三番都唔醒咁好嘅金铺。吸本小丑都有雷技啦，咁我哋照用啦。放咗墙。奇轮奇。地震鲶鱼啦，跟住剑王啦。不如瞓个觉啦！哇，用地震咁恶嘅佢，喂，醒啦喂，好醒咗啦！佢啲 PP 系无限嘅，我可能会死嘅。哎，未死，哎 ，very good。喂，唔好咁啦，放我一马啦，起唔到身啊！哎，换咗其他技，开个剑王先，装一剑王，跟住呢度梗系要食药啦。唔系以为我再瞓觉咁癫啊嘛？再瞓个觉先呢度，既然系咁，佢好似都有 PP 限制噶。诶、欸，佢用电技咯，冇啊，佢有 PP 限制咁样。呢只佢有草技，咁我哋召唤牙花君先啦，先用冲浪啦，直接一下秒。哇，咁样都唔死，好强，黐线嘅呢一度又系。诶、欸。唉，你啲嘢嚟呢个联盟啊，睇嚟咧，你一副准备就绪，啱啱嚟搞差啫，所以咧呢度咧相当有实力，既然挑战，等我帮你练手，我会有啲输喺度睇嚟，水系自然力量，点打呢只地震鲶鱼咧？哇，超重、啊，漂浮真系怕火，哇，点打、啊、老友？气控，玩完啦。一路开到气胸完先，气胸完咗，直个药师呢度，哇又嚟，唔系应该再开龙宝，呢度用漩涡，再食药先，气胸未完好似，啊未完气胸，气胸完啦，准备灭团电龙啊，唔系你死就系我亡，哎搞掂，冇一血根你系死紧啊你，喂，一血根。哎呀，字啊真系顶飞兵护城龙应该打唔死啦，一下水波动啊，哇扣咗啦，黐线啊真系、啊！我发现咧呢一只 game 咧，你系冇乜可能咧一条命爆机，老实讲真系冇乜可能。我谂如果拍一次一条命爆机嘅话咧，我谂玩到可以玩几年，玩几年先过到关。因为你每一次打之前，你都要练 level， 同埋咧，你啲组合咧，你要一开头你已经砌好啦。你喺中途好似我呢一家咁样咧，你系砌唔切噶啦，已经，你系砌唔切嗰队队伍啊。因为差唔多去到尾，我先捉到麦海马，系啊，差唔多学识飞天啦，先有呢个麦海马，或者叫做第七道馆先有麦海马啦。即系喺呢一个狩猎员嗰边嘅城市嘅时候，所以咧你系好难咧去练到自己嘅队伍嘅，去打呢一个绝对环 DN 嘅天王，基本上冇乜可能。好嚟啦，我呢度先嚟个 save 先啦，打唔赢就捞翻 save 打啦。不过我相信有牛蛙军佢就唔够我打啦，即刻嚟个冲浪，稀罕我哋用鲤鱼龙放钉 ，OK， 跟住开龙舞。我哋有最强嘅牛奶啊，唔好忘记。诶、欸，开咗气控佢，
欺凶头先完咗，咁呢一度用咬嘅，哇死咗！大镬，佢咪欺凶紧喺度，好似系，咁我咪唔出得，定系呢弯完啊 ？Oh no！ 停，黐线，对面嗰只出得有草技，佢好快喎，啊，因为欺凶紧，哇 ，very good 啊，呢个欺凶救咗我。我呢个嘅外行嘛，即系大外兽啦，咁我用乐天河童啦。好，欺凶紧，欺凶紧咧，即系佢慢啲啦。呢度用自然力量试下。哇，换咗地震，换一换重先。恶骨炎，呢度再出牛蛙棍，跟住用压制冲啦，好冲啦。盾甲，个盾甲照，喂唔系喎，呢家咪欺凶紧，冇睇到添又，望一望先，我唔知咪欺凶紧啊，开鲶鱼雀先，跟住用冲浪，应该欺凶紧啊嘛，好似又唔系，应该唔系啦，过咗咁耐，啊系啦，唔系欺凶紧，护城龙，咁啊护城龙嘅话可以照用水技啊，应该一下冲死，唔得。咁我呢只唔够打喎，呢只唔够打喎。诶、欸，我会帮你加油，要先一路走好。诶、欸，哦，我仲去咗边轨道？原来呢度，诶，碌翻 safe 啦呢度。仲系去咗唔知咩陌生地方，中咗笔定点？最衰呢个鲤鱼龙嗰度，鲤鱼龙，佢头先系咪有只一下打死我咧？嗰度要留意，可能中间先至用鲤鱼龙嚟叠龙武会好啲。呢度我哋用冲浪啦，欺凶。咁欺凶嘅话，其实我哋可以照开冲浪，照打对先。跟住电龙啦，电龙我哋用我骨炎，跟住用呢一个飞天，即准材啦，即刻飞啲我骨炎。哇，正电影响喎。呢度欺凶仲准备紧，呢度用地震鲶鱼啦，因为我一定慢过去啩。哇，搞错啊，你慢过我。好，咁我呢度快啲啦，可以。河马啦，河马我哋就可以试下利用呢个鲤鱼龙上场，跟住再用呢个龙毛望一望先。欺凶咁啊，唔紧要啦。佢哇好痛喎、啊，黐线！使用牛奶，即刻饮奶。喂，唔得，我顶唔顺，我谂食多个睇下先。佢一下扣我七十几啊，扣我七十啦呢度。如果七十嘅话，呢度试下咬一啖，或者用热卡美巴打佢啦。中啊！可能未必死，佢水系嚟，啱啱先醒起。特工国，诶、欸，回咗呢一个，完咗呢一个气控，咁我嚟咬佢。盾甲就照用水技啦，飞兵打唔死我嘅，打唔死我嘅，边个咁易啊？哎，呢度用冲浪啦，好左冲浪。佢下一只就麻烦啲啦，下一只就要用地震鲶鱼咯，我谂。地震鲶鱼，跟住用地震。快过你啊，正准材！哇，好得少到啊！重臂除减速度，跟住我哋用牛蛙棍，再用呢一个冲浪啦，冇其他技，诶、欸，打死咗！夜巨人啊，夜黑魔人呢只欺凶，咁、嗯、啊，对面嗰只有雷拳嘅鬼火咁啊，输啦你！啊，相当足够啦，连我护食佬都唔系对手，但系挑战呢个四天王咧，实力都未够嘅，当然啦，唔可以。他哋唔会用真正全力咧对付挑战者，只要某一程度嘅实力就会认可你，冠军都系祝你旗开得胜。打到我黐线，哇烧伤晒，呢啲系咪水虫？牛蛙棍，冲浪啊，压制佢，冲浪，好痛个烧伤。睇嚟啊，喂啊，顶真系，玩完好似喺度亿万吸收。我得八万吸收，佢啲技全部齐晒啦，啲技你见到佢有呢一个急冻光线，有急冻光线啦，同埋急冻光线、亿万吸收同埋冲浪三招技，最后一招应该下马威啊，有机会或者其他技能，佢仲有啲咩技能可以用我都唔知，但佢啲技能多数都已经系你哋有时喺 WiFi battle 或者系上网同人打嘅时候配招嚟嘅，系啦。除非嗰啲宠物咧，除非嗰啲精灵咧有改变到啊，即系技能上有新增到啊，否则嘅话都系用呢一扎呢个冲浪啦。唉，又有啲麻烦嘅呢只，仲用光合作用添。
呢啲点打我水队？呢条水队我又争一只啦，争只海鸥，有只海鸥争好远，只要飞行嘅可以打死佢，但系呢度冇，我反而会俾你打死呢度。佢个阳光烈焰，玩完啦，玩完啦！啊，黐线，战力啦，唉，冇啦冇啦，俾一只灭团啦又要。我睇下嗰只海鸥喺边先，海鸥冇啊，唉，水队都冇得玩，你又阴功啦，因为就系争只飞行系，都系飞行系，又唔知练啲咩好。如果佢话水队嘅话，就真系得嗰只系最好嘅，其他嗰啲可能系。仲有啲咩雀仔啱用？可能鋼鳥咯，鋼鳥都啱用嘅。但系鋼鳥啊，睇下先，鋼鳥邊有得捉啊？為咗打嚟呢一個嘅絕對還能，一定要用曬勁重。鋼鳥仲有得捉嘅，我記得。哦，係啦，鋼鳥有得捉嘅喺上面。既然係咁，不如我哋捉咗先啦。但係好似呢度要跳咗過去先。我唔係好明點解呢一個呢、這个还能呢，佢一定要去到呢一个位置才可以俾你飞翻翻去。如果唔系咧，佢又飞唔到翻去，即系咁样飞翻去。好，我捉只鋼鳥嚟用。不过其实鋼鳥都做唔到咩输出嘅，话时话呢度系咪真系有鋼鳥噶？晕咗就有只呢只圈圈龙啊，天蝎王，天蝎王，天蝎王唔得啦。天蝎王惊水啊嘛，哎有啦有啦有啦，呢度我哋换只细力啲啦，细力啲就用呢只啦，话俾人针，高速移动 ，OK 啦系嘛呢个伤害，31个精灵球够啦应该，嘿，嘿，搞掂，我哋有一只最强嘅。算唔算系最眼镜嘅飞行系？应该都可以话系啦。OK， 睇先，开朗啊 ！OK 嘅开朗度还好啦，唔差。好，取代恶骨炎。跟住睇下先，呢度俾鋼鳥啦，咁样先啦吓。顺便俾佢学埋招飞天啦，不过佢得27咧都做唔到啲咩噶，我谂佢真空斩、阳弓呢招唔要啦，乱针唔知道有咩用。好，好嚟啦。咦，话时我头先见到佢嗰度系咪有条暗路可以行上去？系咪啊？系啊，呢度有个洞穴，不祥嘅收音机，应该系一啲神兽嘅地方嚟噶。好，我哋唔理啦。哇，呢只呢只都系飞人系，呢个我决定唔打，因为佢嗰啲重太黑我啦。佢第一只我已经打唔赢啦，已经。好，打下一个，呢个系咩啊？呢个系牛蛙军啊 ，OK 啦，牛蛙军，即刻嚟个龙宝先，催眠、食梦，醒啦！睇个款佢都系唔醒噶啦，我哋饮奶啦。睇个款佢都系唔会醒噶啦，唉，依醒咗，食梦无效，呢度我咬佢啦，咬佢，咬佢，破坏光线呢啲其实可以学嘅，但系漩涡喺度就学唔到啦。呢只咩啊？呢只系河豚啊嘛？啊，呢只水毒。咦，对面嗰只好似有黑路嘅技能，咬佢啦，试下毒突，惊啊令佢。哦，玩完，跟住用冲浪，哇，即刻中毒。呢个河童啊，河童黑路啊，催眠佢，催眠佢，又死。真空斩啊！哇，即刻秒咗！喂，呢只又输喎，睇嚟
应该输啦呢只又要，成队俾佢卡住，火痛又唔够高咧，打唔到伤害。我得八万吸收，佢都亿万吸收，呢次又系水系。哎呀，好烦喺度，我试多次得唔得？最衰呢一个系鲤鱼龙。惊唔到嗰只嘢，我谂六下龙妹应该可以秒天秒地。其实咪应该要洗咗招技先咧，可以洗咗招技先好似好啲啊。不如洗咗招技先系，起码学翻其他技先啦俾佢。等先，遗忘间屋好似喺呢度啊。系遗忘应该系呢个，究极呢个。船魔唔要啦。最麻烦就是你学完咧，你冇得再龙系最强技能，你带精灵冇学唔到，我有只鲤鱼龙啊，我乜都学唔到呢度嘢。回忆，谂下先，佢有啲咩可以学啊？仲有蜻蜓帆、影子球、气合拳、过尾，可以学过尾啊！我系学唔到过尾，搞错啊！鲤鱼龙，如果鲤鱼龙学到过尾都几劲，其实老实讲。之波动，冇招啱用喺度。心之鳞片，呢度好似有个地方可以换心之鳞片，谂下先，好似喺呢度。通常我唔会听佢啲咩电话，喺度系咁 call 我，唔会听佢电话。系咪呢度啊？好似啊，四个果跟住换一个心之鳞片。跟住可以飞翻去睇下学啲咩技能咧。哦，跟住系呢个暴走龙路冰牙，阿冰牙就啱用啦呢度最强冰牙。嗰只冰牙我哋有只大令我可以拎去用，但系我哋未过嗰个地方咧，未有传送咧，所以点都要带住只金鱼王喺身，好麻烦喺度。沙尾浮游，好有招冰牙就好好多啦。有招冰牙至少咬嗰个嘅牛蛙君都啊，唔系河童都 OK 嘅。最重要就系咧，唔好俾人打死。喺开呢、這个喺呢个蝶龙舞嘅期间，唔好俾人打死系最好啦。呢度好咁啊，帮佢带啲嘢啦呢度。带个正饭俾佢啦 ，OK。跟住用龙舞，再龙舞，再龙舞，醒啦！我醒咗啦，龙舞。跟住呢度用再龙舞啊，叠上一路，一路叠上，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，系就食药啦。好，又再食药，跟住呢度差唔多应该醒嘅。我醒啦，醒啦，醒啦，醒啦！呢度五级，五级应该打死啦啩，我打唔死喎。呢度我哋咬咗下先，跟住呢度就用食药，跟住用。喂，点解佢一下就可以打到我中毒噶？咪黐线噶你，就系打佢唔死添，唉、哎，又输啦，有预感又要输啊呢度。呢只地震鲶鱼啦，跟住用。健忘先啦，哇惊啊！第一下已经攞命啦，真系地震啦！哇，哎呀又惊啊，大佬试下唔好地钉喎，要先。河童，河童真系点打啊？呢度全部都打唔赢。点慢吸收，佢一招草技秒晒我成队，压制，哎压制赢到喎，啊，终于搞掂你啦，都系普通技能最实际，啊，今晚咧要费100万啦，我要同咧伙伴一齐挑战联盟，同我打啦，输咗费100万，呢只啊呢只拍杠系，对面嗰只有冇其他都，我可以用呢招嘅其实，哇超痛。黐线嘅真系，牛蛙棍啦，跟住
用唔好冲浪，对面草水，凹痕，寄生种子，催眠，催眠，冇一下中，冇啦，冇技打啦喺度，打唔赢呢只，冇降系。Oh no！ 好难打，好。咁今日时间嚟到先啦，下集继续剧情啦，呢个绝对还 D N 咁啊，下集见，拜拜。